有人話地球上面有兩個地方最似外星，一個係南極，另一個就係冰島。離開熟悉嘅城市，飛越幾千公里，當我踏上呢片土地，吸入第一啖冰冷嘅空氣，我先發現原來真正嘅孤獨唔係空無一物，而係呢個世界太大，大到令你聽到自己嘅心跳聲。呢個係一場為期7日嘅異星流浪。我哋嘅旅程亦都喺呢度開始啦。降落嘅第一日，眼前嘅顏色變得好單調。由機場出發，沿途嘅風景話俾我知，我已經離開咗原本嘅生活軌道。呢度嘅風好大，大到可以吹走所有嘅雜念。喺真正深入無人區之前，我哋喺首都雷克雅未克做最後嘅補給，經歷完 Copenhagen 同埋瑞典嘅繁華，嚟到冰島嘅首都，感覺節奏突然之間慢咗半拍。雖然係首都，但呢度冇高樓大廈嘅壓迫感，反而多咗種小鎮嘅親切。然後我哋嚟到呢個由6種顏色組成嘅彩虹路。彩虹路嘅終點就係哈爾格納姆教堂。第一眼見到佢，你會覺得佢唔似地球上面嘅建築，而係一艘準備升空嘅太空船。有人話，想了解一個地方最好嘅方法就係使用味蕾。試咗傳說中嘅麵包湯，外面係脆卜卜嘅硬麵包，入面係滾燙嘅濃湯。喺0度嘅天氣行咗半日，飲第一啖落肚，嗰種暖流由喉嚨一直散發到全身。香港咧，佢呢個湯好好飲，佢一嚟咧，佢入邊咧嗰啲包咧腍咗啦，咁你之後咧飲個湯落去咧，個腍咗嘅包咧都係增加到好多口感啦。同埋咧，我好中意成個包咧，佢個出邊好脆嘅嗰個好脆嘅嗰個外表，我真係勁中意食啦！聽下啲聲，之前勁好食咯，出邊嘅呢層。呢種味道係簡單粗糙，但又好實在嘅幸福。我哋講笑話，呢個可能係未來幾日最後一餐似樣嘅人類食物。See you，拜拜。我哋咧終於食完呢個湯啦，好飽我想講。之後咧，我想講佢哋仲話要去食咩啊？熱狗，食熱狗。嚟到冰島，有一樣嘢係絕對唔可以錯過嘅，就係熱狗。排咗一陣隊，終於揸到手。Yes。重點唔係條腸，而係嗰啲炸洋蔥同埋特製嘅蛋黃醬。企喺路邊食風，突然覺得好食過米芝蓮。可能呢種就係旅行嘅隨性啦。由於聽講喺冰島揸車嘅交通規則好嚴厲，我哋都請教咗冰島司機小姐姐一啲注意事項。返到酒店之後，窗外依然係燈火通明嘅城市，但我哋都知道，只要聽日架車一出發，等待緊我哋嘅係另一個完全唔同嘅世界。我哋出發冰島之旅啦 ！Let's go！ 第一站 Seljalandsfoss， 傳說中水簾後面收埋另一個世界嘅入口。我哋小心翼翼咁樣穿過濕滑嘅小路，行入瀑布嘅背脊，幾十噸重嘅水就喺眼前咁樣跌落嚟，發出震耳欲聾嘅聲音。透過水簾望出去，外面嘅世界變得模糊，
好似一層結界咁樣，將我哋同現實分隔開。雖然成身濕晒，但嗰種穿過屏障嘅感覺，真係好似做咗一場夢。離開瀑布，嚟到黑素同埋 D 號里，黑嘅沙，白嘅浪，灰嘅天，海浪拍打住岸邊，發出好似怪獸咁嘅叫聲。面對住咁磅礴嘅死寂，你會突然覺得人類真係好渺小。呢種荒涼，竟然有一種令人窒息嘅靚。任何言語都表達唔到我呢一刻嘅心情，唯有慢慢漫步，感受下呢份短暫嘅美好。哇！大太太就坐喺度。咁我哋而家就準備行去第二個 beach 啦，第二個沙灘。我哋喺太陽落山之前趕到 QQ Villa Beach， 原本冷冰冰嘅黑沙灘被夕陽染成咗一片金紅，黑色嘅岩石，白色嘅浪，金色嘅光，海浪好似發脾氣咁拍埋岸邊，一下又一下。我哋企喺懸崖邊，直至最後一絲光線消失喺海平面。我哋離開嗰陣，太陽已經沉入咗海平線，但係我哋嘅旅程仲要繼續。經過 Altfram 嗰陣，四周圍突然之間變咗一種深水嘅寶藍色。當時冇拍到片，只係顧住攞住相機，匆忙咁影咗啲相。睇翻嗰啲相，我依然記得嗰一刻嘅感覺。四周圍只剩到風聲，我揸住電筒向個天射去。光速直刺入藍色嘅雲層，雖然畫面係靜止嘅，但我仿佛聽到嗰束光穿透大氣層嘅聲音。嗰一刻，我似一個孤獨嘅太空人，向幾光年外嘅宇宙發出唯一嘅坐標。講到冰河湖嗰陣，真正嘅奇蹟發生咗。有時候眼睛見到嘅震撼，係任何影片都記錄唔到。我唯有用快門嘗試留住呢一秒。你睇下，綠色嘅光環繞成個天空，連冰山都染上咗熒光色。當時我哋成班凍到隻手都凍埋，我哋 exposure set 咗幾秒，人都唔敢喐，甚至唔敢呼吸，就為咗將呢啲畫面將流動變成永恆。相信入邊嘅我哋好渺小，但頭頂嘅光大到可以包容一切。呢啲相可能係我呢世人影過入邊最唔真實嘅一張風景。而家嘅時間係朝頭早8:06嘅冰島。嗰日日出。好啦，我哋而家就繼續上路啦。第3日，我哋行程更加緊湊，因為我哋去做一件我從來冇諗過要做嘅嘢，就係行上冰川。哇哦，好靚啊個日出！哇，雪山啊！之後再配埋嗰邊嘅。哇！打見面嗰度有藍冰，仲有雪山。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嘅藍冰洞啦。咁我哋嚟藍冰洞呢度就報咗個 tour。咁你呢個 tour 就去影下相啦，影下睇藍冰。所以今日天氣幾好，幾好彩我哋今日。好似聽過之前有啲人話去藍冰洞之後啲冰係唔藍咯，係勁黑咯。由於去冰山嘅途中路途崎嶇，所以有架專車接送我哋去到冰山下面。咁我哋而家要徒步去呢個藍冰洞啊！
苦。咁我哋上冰山之前，導遊都會同我哋講一系列嘅安全措施，同埋同我哋介紹下呢一個冰川嘅歷史同發展。呢度比其他地方更加野生，更加原始。當你着住冰爪嘅時候，每一腳踩落去發出嘅咔咔聲，你會感覺到腳下呢個巨人好似係山咁樣。我第一次踩喺冰啊！第一次踩喺冰嘅感覺。哇！導遊帶我哋行入冰川嘅深處，四周圍都係一種好乾淨嘅藍。Oh my god! So cool! So can we hold that one? No, you can't hold it. Oh, we Unless you can't. lean forward. Oh, okay, I see. This wall is so hard. 當你真正行入藍冰洞，你第一樣感覺到嘅唔係凍，而係窒息。四周圍嘅藍色唔係我哋平時見慣嘅嗰種藍，佢係一種有重量、有歲月嘅顏色。幾千年之前嘅雪，經過無數次嘅擠壓，將入邊嘅泡泡都逼走晒，先至變成咁乾淨、咁通透嘅水晶藍。我隻手睇睇啦，曬咗手，就係有拍放俾大家睇，所以就冇戴手套。所以大家記得 CLS 呢個用呢個生命會出影片嘅男人。我哋落翻嚟啦！好難想象，我淨係靠一對冰爪就征服咗呢座冰山。行完成日嘅冰山，大家都已經攰啦，我哋決定翻去休息，迎接下一日嘅行程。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晚嘅晚餐喺冰島已經差唔多，就係可以食杯麵。今晚晝都冇咩食，就食咗啲餅同 Oreo。好，大家早晨啊！咁咧，我哋而家嚟食早餐先。俾大家睇下。第四日嘅早晨，先唔講風景，我哋圍住張台食早餐，窗外仲係冰島嗰種冷冷嘅光。燈光入邊係人嘅溫度，有時候逃離日常唔係因為想去邊，而係想同一班人一齊安安靜靜咁重新呼吸一次。Still Mathos 幫我哋開啟咗今日嘅旅程，佢唔係震撼你，而係用碎聲同你講，今日會好長，慢慢嚟。頭幾日我哋已經行過沙灘，穿過瀑布，踏過冰山，海陸空嘅地貌好似集郵咁，一樣一樣收埋入袋。你以為冰島嘅劇本大概就係咁？下一站我哋要將鏡頭拉開，去睇一道傷口——羽毛河峽谷。去到羽毛河峽谷，我第一下唔識形容，佢唔似風景，佢似大地裂開咗一道傷口。深水壯闊，仲帶住啲你唔敢問出口嘅痛。你企喺邊緣望落去，會突然明白，原來異世界唔一定係外太空，地球本身就已經夠陌生。如果你覺得自己好渺小，係因為你企得唔夠近大自然。做一個簡單嘅補給同休息之後，我哋又要前往下一站。嗰一日落住微雨同大霧，但都無礙我哋去黑沙灘嘅決心。我哋終於有機會親身行入呢個黑沙灘。呢度嘅黑唔係顏色咁簡單，而係一種態度。啲元寶岩柱靚得唔合理，好似星球留低嘅密碼。但你企耐2秒，就會聽到海喺度提醒你，冇自作多情。呢度啲浪會突然衝得好上，唔係同你玩，而真係會帶走人。企喺度，你會好清楚，人類喺大自然嘅面前，只係一個可以被抹走嘅影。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呢個黑沙灘啦，你見到啲黑沙咧最出名就係因為佢係黑色。而家我哋因為個天氣咧少少大霧，所以其實我覺得好有 feel 咯喺度。
灰色嘅天，黑色嘅沙，仿似好似去咗另一個星球。我哋到呢個嘅今晚我哋住嘅地方啦。咁我哋架車泊咗喺呢度。經歷咗一日嘅趕路，我哋終於去到 AMBNB 享受我哋嘅大餐。有啲叮叮。我哋而家就睇緊呢個嘅黑白大廚。第5日朝頭早6點，天仲係灰嘅。我哋揸車去機場送別我哋一位朋友。原來旅行入邊最難習慣嘅唔係時差，而係身邊嘅人隨時會講再見。但係我今日邀請咗一位前幾日喺冰島認識嘅朋友仔加入我哋今日嘅行程。對啊，有人落車，有人上車。旅行本身就係一場流動，我哋都只係彼此生命入邊搭咗一程順風車。Geysers 間歇泉，嚟到呢度你唔係睇風景，你係嚟聽地殼嘅呼吸聲。我鍾意嘅唔係佢噴發嗰一下，而係佢噴發前嗰幾秒。你望下嗰個藍色嘅水泡，慢慢由地底鼓起，越長越大，好似係一股力量喺下面蓄勢待發。嗰一下係成個地球停住咗呼吸，然後嘣一聲，熱水衝上幾十米嘅高空，大地將積壓咗幾耐嘅情緒一次過爆發出嚟。企喺旁邊，被水霧甚至硫磺味包圍，你覺得腳下面踩住嘅土地，簡直係活生生嘅例子。一個不是一個泉，是一個瀑布。轉個彎去到黃金瀑布，如果間歇泉係爆發，呢度就係壓迫。而家咧就嚟到嘅黃金瀑布啦。咁呢個黃金瀑布咧係喺黃金圈入邊好著名嘅一個景點嚟嘅。咁佢有分上下2層啦。咁呢個嘅黃金瀑布咧，佢係由32米高跌咗落去嘅呢一個嘅峽谷入邊嘅，所以咧成個場面係好壯。如果話間歇泉係地球嘅脾氣，咁 Barenthes 就係佢最溫柔嘅一面。有人叫佢做蒂芬尼蘭瀑布，我覺得呢個名改得好啱。你從來未見過咁唔真實嘅藍色，唔係深海嘅藍，唔係天空嘅藍，而係一種好似寶石咁識得發光嘅藍。佢黑色嘅火山岩縫入邊流動，仲溢出白色嘅漩渦，好似一條藍色嘅絲帶喺荒原上面跳舞。喺間歇泉感受完激情，嚟到呢度，你只需要嘅係一種寧靜嘅治療。好壯觀啊！同埋大家見到啲色咧係好靚。睇完3種水嘅形態，今日仲有一種形態就係汗水同口水。去到啦。返到 AMBNB，個世界由雲大變返做溫馨。做司機嘅特權就係返到屋企可以名正言順做廢人。我覺得喺冰島最貴嘅餐廳都比唔上呢餐，因為入邊有朋友嘅照顧，有旅途嘅疲勞，仲有一種叫家的味道。外面風大雨大，屋入邊有歌有肉，所謂幸福原來可以咁簡單。好啦，我哋而家就準備出發啦。第6日，我哋準備去地心 Versailles 熔岩洞，傳說中嘅地心探險記嘅入口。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去呢一個熔岩洞嘅睇下，沿住旋轉樓梯一步一步向下面走，光線慢慢消失，溫度慢慢降低。喺地底幾十米，
我哋被幾千年冷卻嘅熔岩包圍。8000幾年前，呢度曾經係一條奔騰嘅岩漿河，表面冷卻咗，但地底嘅火仲流動緊，最後留低咗呢條空心嘅管道。喺地下幾十米，時間好似被封印咗一樣，四周圍嘅岩石依然保留住當年流動嘅形態，融化、扭曲、凝固。你摸上手，仲好似摸到當年嘅火山脈搏。喺落去之前，我以為地底世界只有一種顏色，就係黑。但當第一束光打落岩壁，我先發現自己錯得好緊要。你睇下呢啲幾千年前冷卻嘅岩漿，原來收埋咗咁豐富嘅調色盤。乳白色嘅礦物好似融化咗嘅雪糕，淺黃色嘅硫磺、紅褐色嘅鐵鏽，全部交織喺埋一齊。喺黑暗入邊沉睡咗咁耐，佢哋一直等待緊一束光去喚醒呢啲顏色。呢度唔似地獄，反而似大自然喺地底深處偷偷畫咗一幅冇人知嘅抽象畫。原來石頭都有佢嘅體溫同埋表情。We're back。咁我哋睇呢個嘅熔岩洞啦。咁佢時間大概就係 around 1個鐘啦，50分鐘。咁我哋而家就出發下一個景點啦。翻上地面，即刻被北大西洋嘅風打醒。Carlton 海蝕洞係海同石嘅戰場。好啦，我哋呢個Carlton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呢度咧嘅海咧，同埋佢嘅聲係好舒服，好自然。海浪用咗幾萬年喺岩石上面鑿出一個個窿，企喺懸崖邊，啲風好似想推你落去咁。望住眼前呢片灰藍色嘅海，你會覺得時間係以另一種速度去流動。我哋而家現場直擊，我哋 CU 嘅朋友仔係 IP Red 4，加油加油加油！我哋 CU 嘅朋友仔啊，我哋祝 CU 嘅朋友仔成功 Red 4。係喎，你 Con U 喎，Con U 同 UST 喺後面。大家喺呢一刻其實都十分之緊張，但係突然之間有人大叫一聲，嗰一刻笑容單純過任何風景。原來開心真係好簡單，唔一定要見到極光或者征服雪山，有時只係喺世界嘅盡頭搶到你想讀個科。快樂嘅門檻原來可以咁低，又咁真實。Success， succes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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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嘢 ，success， success， 耶！收咗，收咗。你揈高啲啊！上返車有極度嘅亢奮，我哋進入咗極度嘅寂靜。布迪爾克教堂。咁大家咧可以見到咧，佢呢個嘅黑教堂外圍咧係黑色啦，咁較象徵住咧冰島佢風格嘅簡約啦，同埋佢嘅粗獷嘅。返市區，我反而想要一段屬於自己嘅 me time。同朋友一齊好暖，但一個人行街先最誠實。你聽到自己心入邊嗰把聲，原來一直都冇停過。我哋而家去咗一個冇人嘅地方，大家去睇下出邊嘅風聲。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嘅冰島嘅音樂博物館，我哋嚟睇下先。一入到去，最衝擊嘅唔係展品本身，而係佢嘅態度。佢一種好認真、好學術嘅方式，將尷尬變成知識，將禁忌變成好奇。你會忍唔住笑，但笑完又覺得，原來人類好多時唔係怕嗰樣嘢，而係怕自己嘅反應。喺冰島咁大嘅寂靜入邊，呢種荒謬嘅幽默感，反而令我覺得好溫柔。可能旅行就係咁。你以為自己係嚟揾孤獨、揾異世界，最後佢係喺一個意想唔到嘅角落，被提醒要放鬆、要笑、
要做翻個人。翻返嚟市區又點可以唔再試下呢個熱狗呢？食飽飽，城市嘅燈光好似提醒我夢完啦，要返嚟啦。但我唔想對呢個地方講再見，我選擇用腳慢慢行去更安靜嘅地方。我想講呢，呢個冇人好似喺我咁樣喺冰度喺度一個人喺度歷險。我哋而家去緊一啲嗰啲二戰時期嗰啲廢墟，去探險喺黑邊揾一個人。呢度冇乜人，冇招牌，冇人聲，淨係得啲風喺鐵鏽上面慢慢掠過。眼前呢啲遺骸唔會講故事，但佢哋用沉默提醒我，有啲年代真係有人喺度活過、驚過、等過。咁咧 Google 咧就話咧呢度係二戰嘅時候嘅 Fuel Storage Area， 但我唔知佢 store 喺邊。我哋見到啲石喺度，即係就張凳，係咪 store 完就可以俾人坐喺度唞下？如果大家知，可以喺留言同我講，或者翻去 Google 下。原來歷史唔一定要用文字寫，有時只係咁靜靜擺喺度，都已經夠重。喺世界盡頭，我終於明白，最震撼嘅唔係巨響，而係無聲。本身咧頭先咧嗰度有一個廢墟，但係咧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佢就好深同埋好黑，同埋下面好似好濕，咁所以咧我就冇去啦。同埋咧我而家要準備去接翻我啲 friend 啦。同一個夜晚，我喺博物館聽到知識嘅靜，喺遺骸面前聽到歷史嘅沉默。原來 me time 唔一定係放鬆，有時係俾自己用一個咁慢嘅速度去理解世界同埋理解自己。咁我哋咧就去埋呢個二戰嘅最尾一個地方啦。第7日最尾一日，我哋去南湖。幾日以嚟追過極光，摸過冰，聽過海浪同風聲，而家終於輪到身體都要休息下。當我踏入個奶藍色嘅熱水，第一個感覺唔係唔舒服，係好唔真實。外面仲係冰冷嘅世界，但水一包住你，啲疲勞就好似溶咗咁，慢慢沉落去。我望住啲霧升起，突然覺得冰島一直都好慷慨，佢用最粗獷嘅方式震撼你，最後用最溫柔嘅方式收留你。旅行唔係為咗揾答案，而係為咗忘記原本嘅問題。當你離開咗日常嗰個框框，先會記得自己原來可以咁安靜、咁簡單。冰島後會有期。我哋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到呢個。我哋嚟到呢一個教堂，好似夜晚嘅教堂。我哋1連3集北歐之旅到此結束，下一站我哋會返去亞洲，開啟我哋嘅泰國清邁之旅，記得唔好錯過啦！